嗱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做商人咧就最容易發達嘅，咁啊而家都係咁啦，係嘛？究竟有咩人係適宜去創業，或者有啲咩基因之下，你創業嚟講對你嚟講係無往而不利嘅咧？嗱，好多人咧都講啊，創業難係咪啊？咁啊真係好難喎。第一，你要有資金，係咪？第二，你要有好多嘅人脈嘅機會。咁如果你話你要有人脈嘅機會嘅話，咁要點樣去做咧？嗱，喺我哋八字上面咧，有啲朋友都會講話，係咪一定？先我估到啦，你一定講係財多嘅人先至會係做生意啦，係咪啊？又唔係噃？咁你又會問啦，師傅，咁一定係人多啦，係咪有貴人我哋先適宜做生意啦？又唔係噃？我哋視乎就係你個八字係成個組合嘅。咁我哋都講啦，既然要做一本說明書話俾你聽，今次師傅就賣大包，細緻多少少話俾你聽。當你如果身旺嘅話咧，一定咁你話師傅，我聽得你講得多噶啦，身旺中意雙食財財官殺，唔得。記住一樣嘢，真正師傅教你八字嘅時候就係起神要專一，淨係獨沽一味搞一樣嘢就夠噶啦。當然啦，重點喺財度。因為做生意係嘛，無財就蛇無頭不行，但係要點樣配合咧？就係身旺要食傷生財，身弱就要財官兩旺。咁你會問啊，師傅唔可以三者其得咩？唔得，因為食傷同官殺係打交嘅。我哋只能夠有啲人講食傷生財就福至天來，財官兩旺就明，即係我哋講嘅就係權利就雙收。所以如果你要做生意，好大機會率就係財官兩旺。就係做大生意。如果你想雙生財，就係做啲我哋講嘅 one man band 嘅公司，但係都揾到錢嘅。所以點解人哋話食雙生財福利係咪啊？財官兩旺就係權利都有份揾到嘅。咁如果你身弱嘅話，當然就係我哋講用官印相生，都係做生意嘅人。咁你又唔係喎？先我聽過人哋講打工命喎，所以點解多多少少都有比劫？比劫代表乜嘢？喺身弱裏邊代表膽識。其實身旺比劫都代表膽識，所以你見無論身旺嘅人、身弱嘅人，多多少少都要有比劫做根。原因係咩啊？做生意你冇膽識，人哋就覺得你船頭驚鬼，就算你驚賊。所以你唔好睇少呢一樣嘢，人係要求平和得嚟，有啲嘢要偏，即係話財殺，我哋都講一係兩旺之後加以比劫，一係食財兩旺加比劫。多多少少都要咁樣咧，個八字先有佢個動力去成為有錢人。好啦，咁如果喺紫微斗數上面咧，我哋點樣斷定呢個人係可以做生意創業嘅咧？嗱，你問師傅，師傅好認真話俾你聽。我哋嗰陣時教過斗數，淨係分兩個系統，一係就殺破狼，一係就機月同梁。大家都聽過一句説話啦，如果中意研究紫微斗數嘅朋友，機月同梁就作利人，即係打工命。咁即係話機會大嘅就係殺破狼命嘅人做生意啦。如果你咁好彩，你係殺破狼命，你做生意嘅機會率係大好多嘅。我哋都學過啦，武曲化祿、七殺、破軍化祿，同埋呢啲星系嘅話咧，都好大機會係做生意。咁你會問啦，師傅點解唔係紫微嘅？紫微有樣嘢唔係話唔好，就係因為佢係皇帝星守命。佢冇嘢，每樣嘢都求力求完美，就係我哋講就唔符合經濟效益啦，佢就會整大咗個成本，因為佢要面啊嘛，佢要攀比心，要競爭心啊嘛。咁你諗下，咁嘅話，佢能唔能夠慳住去用，慳住去使啊？唔得，慳唔到嘅呢啲人，咁啊死啦！你每樣嘢都要派頭，要門面，咁啊使錢機會大過賺錢啦。如果你調翻轉用天府天相，佢係本身係丞相輔助星啫，有種感覺就畏首畏尾，又話唔到事，又驚話事，咁你嘅話，你點做一個好嘅老闆呢？所以有時七殺破軍武曲，咁有啲人驚武曲會短累，所以最好就化祿，即係幾年噶啦。所以唔好睇小以上師傅呢個要求。做老闆咧，呢本說明書咧就好複雜嘅。不過唔係個個都可以做，係咪？所以如果你要問清楚師傅，不妨你俾條命師傅話俾師傅知，你究竟適唔適合？即係師傅話俾你知，你可唔可以做老闆？